珠海嘅山姆會員店被徹底嘅佔領咗啊！全世界有800幾間嘅山姆會員店，咁然之後珠海間嘅山姆會員店依家係排到第7㗎啦，嗰間店。你哋知唔知邊個將呢間店買到咁高嘅咧？冇錯啦，就係我哋香港、澳門朋友啦。自從港珠大橋通車之後咧，就變成咗我哋內地唯一同香港、澳門同時路橋相連嘅城市。咁所以香港朋友過到嚟呢邊就好方便啦。如果係香港車、澳門車要去到深圳嘅話咧，咁一定要係雙牌車嘅。但係佢過到嚟珠海，只需要係單牌車申請咗港珠澳嘅通行證就 OK 㗎啦，就係咁方便。所以港朋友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就買咯，就唔覺意就將我哋珠海嘅 Sam's Club 買爆咗。珠海呢個城市咧，我喺呢度生活都好多年。咁我覺得珠海嘅話咧有幾點咧？第一就係珠海嘅人口係非常之少啦，佢 total 先200幾萬人，而且佢嘅城市有幾大咧？珠海係大過香港1700幾平方公里，大過香港之餘人仲要少，所以佢就唔會咁塞車。咁食飯嘅話咧，一般嚟講都唔使話點樣揼位嘅。都唔會話好似深圳咁樣咁捲啦，即係我哋講競爭好大啦。第二點嘅話咧，就係我覺得珠海呢個城市嘅話咧，佢嘅城市建設比較新啲，再加埋我哋依家有好多新區，譬如話我哋嘅十字門中央商務區，哇，佢嘅城市面貌直情好似我哋上海嘅陸家嘴啦，我哋深圳嘅前海啦，甚至乎我覺得係可以差唔多及得上我哋嘅維多利亞港咁樣嘅一個景觀啊，即係成個俾到人哋嘅感覺係非常之正呢個城市面貌。OK， 咁然之後第三個咧，我就覺得係城市嘅生態綠化係做得比較好嘅，即係你喺珠海見得到，首先係個路好闊啦，其次嘅話就哇啲綠化真係多到，而且仲係全國嘅最宜居嘅城市，冇錯，毫無疑問嘅 Top 1。係啦，我哋 DeepSeek 同我哋講過最宜居城市，依家呢個當下情況係邊個城市？就係我哋嘅大珠海。咁歡迎大家多啲嚟我哋珠海玩啦、旅遊啦。咁夏天我哋暑期到咗，小朋友開始放假，咁都可以帶埋小朋友過嚟睇下珠海啲民生生活係咪真係好似 DeepSeek 講嘅咁舒服？咁總歸都係一句話，港人珠海買樓唔使四圍亂走，關注大鵬 channel 買樓全套服務。